金融市場根本唔 care 你自己嘅感受。譬如啦，你10蚊買咗，跌到落去8蚊，你諗住呢個時候你好痛苦，升翻上10蚊就我會平手走㗎啦咁樣。但個市場點解要 care 你呢個人嘅諗法咧？即係你自己唔會亢奮嘅，一見到佢扮到咁樣，興奮少少都冇嘅。其實早期有，即係會有啲可能會心微笑下咯，老實少少講啊，通常呢啲時候咧，我第一下嘅感覺咧，我就係我要出 post， 我要用叻仔。OK， 始終都係 run 緊 social media。係啦。有啲 successful case 就要講下噶嘛，即係雖然叫做認威威 ，OK， 但係其實有教育意義㗎，我自己覺得。係啊，即刻將自己嘅情緒轉化咗咯，佢有，即係你嘅工作咯，係啦，呢個係即係你嘅程序咯，變咗。係啊，你係咪第一次接受訪問啊？係。好嘢，好嘢！各位戰友大家好，我係 J 咯。Hello， 各位同學，歡迎嚟到 Flo 女人同學會呢個生活學習嘅 podcast。我係 Lilian， 我係 Carmen。今日我哋帶嚟一個嘉賓啦，我靜雞話咗俾我哋啲同學仔聽啦，跟住咧全部都已經好緊張，同埋幾時好 jealous。咁勁？邊個猛人？好勁，係一個投資界 YouTuber 嘅猛人啦，就係人都知嘅 J 咯，歡迎！多謝你哋邀請我。係啊，真係太多同學仔都係太 jealous 我啦，個個都要問我咧，究竟幾時要訪問你啊？所以我哋今日真係好開心。多謝你。係啊，你係咪第一次接受訪問啊？係。好嘢！好嘢！過去從來都冇上過任何嘅節目啊，嗰啲YouTube channel 啊，今次第一次咯。超級榮幸啊！你咁點講啊？咁上面咁睇得起我哋啊！因為首先 Lilian 係 MIT 會員啦，咁呢個當然要支持翻自己嘅 client 啦，係啊，咁另外就即係我見啲問題問得好好。咁我首先要利申先啦，我之前一路有睇J 羅啲 YouTube 啦，同好多坊間嘅市民都一樣。咁咧一路其實聽咧，我覺得最諗尾最大嘅得益係咩咧？即係我要認輸啊！我要認咗輸咧，先至可以贏嘅。即係如果你有買開股票咧，係手頭上大家都會有唔多唔少嘅蟹貨，我哋要即係帳面已經蝕咗好多錢嗰啲啦。但係最衰咧就係中國人講嗰句咧，就係你唔買一日唔賣，咪一日唔蝕咯。咁於是我就團住喺度，嘅呢一啲嘅 concept 真係唔知邊度。係啊。咁係咪呢個都普遍咧？好普遍啊！其實我學股票嘅時候咧，都已經聽過呢啲説話。even 我阿媽都係咁同我講㗎。我細個睇住佢哋嗰啲即係輸咗股票啦，跟住佢哋食飯會講啦，跟住都會係講呢啲一日都未賣咧，都未算輸嘅咁樣呢啲。但係其實呢個投資101嚟嘅，就係無論投資也好，亦定係交易也好咧，都係一個數學遊戲嚟㗎嘛。永遠就係 downside 一定係喺數學上係極不利噶嘛。如果你輸咗50%，你係需要100% 去追翻，你唔係追翻50%，你要追翻1倍。所以當你越輸越多嘅時候，其實喺數學上呢個係天然嘅不利，係啦。咁你一定要係limit 你嗰個嘅downside，無論你做投資好，交易也好，你唔好覺得巴菲特唔止損啊。佢對於一啲嘅高風險嘅股票咧，佢佔佢 portfolio 好細嘅咋，可能係低於1%，甚至係得嗰0.幾% of 佢個 total account、total portfolio。即是話，如果嗰隻股票佢全軍覆沒都好，其實最多都係令到佢嘅帳戶 draw down，即係佢個 fund draw down 係0.幾 percent、0.0幾 percent 或者0.幾 percent。佢有幾可係股票係會去到1% 以上啊？嗰啲必須要係一啲好大型嘅股票啦，佢係非常之熟悉嘅股票，佢可以 take control。嗰間公司，即係甚至乎佢可以入到嗰個嘅董事局嗰度，佢有 say 嘅，有發言權嘅。
咁呢啲佢先至係買得多嘅。第一隻嗯40% 嘅 Apple，但係最近佢都 cut 到20幾% 啦。我哋就當佢最高係40%，但係佢買嗰隻係咩？Apple 嚟嘅喎，係全球市值最大嘅公司。Apple 唔得，其實即係我諗全好多世界都唔得，都應該唔係啦，都應該會出事嘅。咁跟住係第二隻就係 under 10% 㗎啦。之後嗰幾隻都係一啲超級大，美國運通啊、可樂啊呢啲大到係即係100年都唔倒閉嘅嘢咧。你都唔好覺得呢啲公司咁容易倒閉。跟住其他嗰啲，你話佢輸嗰啲航空股啊，輸好多。喂，0.0幾% 嘅咋，其實佢買係好少好少，即係等於我成日 MIT 嗰度教就係我哋用做一筆嘅交易啦，我哋做交易咧都係去思考嗰筆交易會最多為我哋帳戶帶嚟幾多嘅 maximum drawdown，係啦。咁啱啱阿 J 佬頭先講 MIT 咧，就係佢嘅專屬係咪叫做 membership 嘅一個 channel 啊？係啊，各位同學仔解釋翻少少。係啊，係啦。咁但係其實如果你頭先講翻咧，呢一個要點講咧？要認輸呢個心態咧，其實幾 counterintuitive，即係好反心理。因為你其實你買係好反智，因為你買做任何投資，你諗住贏噶嘛。但係原來咧，你要諗住要贏，首必先要有一個認輸，準備要接受輸嗰個心態。其實好似香港嘅教育啦，我哋嘅教育從來都冇呢樣嘢，要贏就一定要咬實牙根咁樣就準備就訓練就贏噶嘛，係嘛？因為我哋習慣咗考試係唔可以錯噶嘛。考試你錯嘅話，你會扣分噶嘛。你翻到屋企考就講，所以即係由細我哋 well train 係驚犯錯。係咪外國會少啲咧？其實呢個咁嘅心態，其實係呢個一樣嘅咋。事實上係一樣嘅咋，唔會話外國嘅投資者就少啲人輸，一樣其實都係大班人輸錢。OK， 即係我今年參加 US Investing Championship 有400幾個參加者，但係你見最後 report 嗰個正回報嘅人其實唔多啊，即係唔會係400個。OK，咁即係話其實都好多人輸錢，呢個亦都反映咗投資界嘅現實，其實係一個呈一個 bell curve 咯，即係大多數人其實可能嗰個回報係即係跑唔贏大市啦。咁即係 bell curve 另一個極端即係真係要贏錢嘅人，其實都係佔少數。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我even 睇我哋自己 MIT 會員嘅成績，有一次嘅直播都係即係做咗個 poll。咁我自己就覺得今年我哋嘅成績係 good 嘅。OK，咁其實呈一個常態分佈咯，始終都係會有啲嘅學員係成績不如理想啦，實會有啦。咁中間最多人其實就係嗰個回報就係30至50%。即係唔知喺呢邊嘅直播喺咩度？我去到最後嘅時候，我都有 show 出嚟。但係因為咁，我就冇去到即係最後我 upload 去俾大家睇。咁淨係當日有喺參與直播嘅會員會見到，其實都係一個常態分佈啦。係啦，即係我想講當如果你即係唔肯認錯嘅時候，即係其實唔係淨係股票投資㗎，任何嘢都係㗎。其實你先諗勝咧，你係要先諗敗先㗎。即係最差嘅情況係點樣？Worst case scenario 點咧？創業都係㗎，你一定要計好數，最多你會輸幾多錢？係啦，worst case 係點樣？你唔可能係唔 manage 你嗰個風險㗎嘛。然之後即係我哋唔係 Elon Musk 嘛，唔係個個都 Elon Musk 可以次次都 all in 豪賭一鋪都贏㗎嘛。佢係我覺得係啦，地球上最叻。但係如果我哋唔係嘅時候咧，我哋即係必須要諗清楚嗰個嘅最大，我哋 worst case 會係發生啲咩事？會唔會真係自己承受得到咧？會唔會對自己生活好大影響咧？會唔會好嚴重打擊自己嘅心理咧？食唔安瞓唔落咧？其實好多人咧其實因為投資咧真係不善理財、不善投資，導致自己生活係多咗好多好多嘅壓力啦。呢啲壓力引申到同屋企人嘅衝突啦，太多啦。我自己嘅屋企都係咁樣樣嘅。係。即使學投資，除咗真係學投資之外，其實好大程度都要學點樣調節自己嗰個心理質素，係咪咧？
我係準備咗一張 slide，第一係自律，然之後第二係自知，跟住之後就自悟，係啦，悟性論。咁係去到第二步，其實就係自知，你就係要 know yourself，你要好清楚知道自己嘅個性啦，你自己嘅強項弱點喺邊度，然之後再去揾出你自己適合你自己嘅 style，因為就算投資都好，無論投資定係交易，其實係有太多 style，係數唔盡嘅。係咁當然有啲 style，即係好多 style 都係大同小異，不過你都要揾出一個最配合到你自己嘅日常生活，你自己嘅個性，你自己嘅強項弱項嚇。咁例如話你發覺其實自己係一個好 emotional 嘅，好 emotional，好容易會俾一啲嘢 trigger 到你嘅貪婪恐懼呢一樣嘢，你暫時呢刻你係克服唔到，咁其實你係應該做啲短線嘅，你係應該多啲係 based on 圖表嚟到 trade， 因為你咁 emotional 嘅時候，你唔會做到long term investment 咁大嘅波幅，你 hold 唔到，可能其他人 hold 到嘅，最後贏咗，但係你經歷唔到啊！你喺個過程當中咧，你會可能因為一啲突如其來嘅新聞消息，令到好驚啦，跟住之後提早離咗場啦。咁如果你係呢一種人嘅話，你唔應該係做長線投資咯。至少起碼你喺個 learning journey 嘅時候，你係應該 start from trading 先啦。OK， 然之後去到好明白咗自己之後，跟住去到另一個水平就係自悟啦。咁自悟咧就係揾到what's missing， 我到底爭咗啲乜嘢？係啦。然之後你 fully understand， 你好清楚知道自己嘅缺失，然之後你好知道點樣彌補呢一啲嘅缺失，你知道最適合自己嘅 solution 係啲乜嘢？係啦，咁你去到嗰個位置咧，咁就開始咧，應該就會上軌道，你唔會再額外更加多嘅資訊同埋新嘅技巧，要學新嘅嘢，你係純粹翻去自己過去嘅嗰啲嘅交易，你由過去嘅交易去見到自己，揾到自己嘅盲點喺邊度，亦都揾到自己嘅做得好嘅地方喺邊度。OK， 然之後你就同自己講，以後我專注於我做好個強項嘅嘢，然之後我做得唔好嘅，我弱項嗰啲，我盡量避免，我 set rules， 我 set 一啲嘅程序嚟到去確保自己唔會再犯過去嘅錯。你開始有種感悟，你好清楚知道自己乜嘢時候 perform 得好好，咩時候 perform 唔好嘅。OK，咁你就盡量等到自己 perform 好嘅時候，揾適合等待去一個適合自己時機來臨，你先至去揮棒，你先至去做你嘅投資或者交易。呢啲其實就係嗰種覺悟嘅過程。但係你冇前面好多嘅積累嘅話咧，你做唔到嗰個部分嘅。好得意喎！你講緊呢一點咧，即係其實呢3點咧，我覺得背後好似有個玄機嘅喎。即係個玄機咧，你好似要將自己個人個情緒咧，要將佢壓到好低，或者要將佢掹出嚟。因為你呢3點其實都係即係完全係冇晒呢個我哋叫做 subjectivity， 即係冇晒啲 emotion， 係咪咁樣嘅咧？有情緒就係代表投資係大忌咁樣嘅咧？某個程度上，情緒係唔好嘅嘢嚟。因為金融市場根本唔 care， 你自己嘅感受，係啦，即係佢譬如啦，你10蚊買咗，跌到落去8蚊，你諗住呢個時候你好痛苦，升翻上10蚊就我會平手走㗎啦咁樣。但係個市場點解要 care 你呢個人嘅諗法咧？好難噶喎，但係其實因為你係靠我嚟到啲咁，你講嘅嘢好鬼佛學啊，其實而家即係要將個我啊，要將佢撳到好低，即係我係唔重要咯吓。因為 by the way， 我係讀緊啱喺而家喺 Hong Kong U 讀緊個 master 讀佛學研究，所以咧我會自動會 switch 咗去講呢啲嘢。係啊，係咪？其實，但係因為我覺得幾好矛盾㗎。你買股票咧，你
買佢升嘅時候，你好亢奮噶嘛？佢一跌嘅時候，你會好擔心噶嘛？咁你係人嚟噶嘛？你即係嗱，我哪怕你係幾多計劃，但係一去到我頭先講緊呢個突然間漲，我當你冇話2倍啦，我當你50%，100%，你已經係個人已經係入邊，即係我入邊嗰個小精靈已經係癲咗噶啦嘛。咁點搞啊？咁你會唔會有呢個？你會唔會有呢個感受噶？即係你雖則你都 trade 咗10幾年啦，係嘛？係啊，但係都會有呢個感受。人之常情，我唔能夠否認人性嘅，因為貪婪與恐懼係你與生俱來，你需要有恐懼，你去避免危險發生。係啊，呢個恐懼嘅心理係 inborn 喺我哋嘅意識裏，係啦。咁貪婪一樣都係啦。咁你要貪婪，你先至會去揾更加多嘅資源俾自己。人類都係即係都靠貪婪同埋恐懼去活過嚟噶嘛。咁呢個係人之常。不過咧，你啱啱講嘅咧，其實係個原因啊，點解會俾嗰個股票嘅升跌咁影響到自己個情緒？個原因係因為你只係着眼於一點嗰度，你唔係着眼於成個full picture，你淨係着眼於一塊砌圖，你就當你嘅投資成績，你係有好多塊砌圖拼湊而成嘅，你唔會係淨係一筆嘅交易或者投資就終結噶嘛，你唔會係成一筆噶嘛。你其實最後啱啱我一開始講點解入咗一個數學遊戲，其實係將你贏輸所有嘅成績，然之後係加減晒之後，最後嗰個先至係你最後嘅成績嚟噶嘛。OK，咁所以你一隻股票贏咗，但係如果你10隻股票都係輸，仲要輸得多過贏嗰隻，其實你整體投資都係輸噶噃。呢個就係我所講嘅，我哋其實要睇一個 full picture，即係我哋要睇我哋最後經過晒呢啲嘅輸贏之後，你最後嘅回報係幾多？好多人其實唔計呢條數嘅，好多人淨係我買咗一隻股票，然之後佢升咗2倍，好開心。不過你嗰隻股票你買咗幾多？你佔你嘅身家幾多咧？呢個先係關鍵。係啦，咁好多人就係我買咗一隻股票 ，let's say 只係佔你嘅 portfolio 嘅5%，升咗1倍，都係5%啫。另一隻股票你買咗50% 落去，嗰隻股票如果係跌10%，就已經係抵消咗你啱啱嗰隻股票升咁多嘅錢㗎啦。根本冇贏過。係啦，所以你最終你都係要睇翻成盤棋點樣做，成盤數，成個睇圖，就唔好即係我成日都同啲即係戰友啦、會員啦，即係戰友，即係網上面我教YouTube 免費我稱為戰友啦，唔想叫大家做學生咁樣啦，即係因為有我覺得即係呢啲嘢係彼此互相一定係喺彼此身上都會有好多嘢學到嘅。咁啊，大家即係作為一個戰友啦，我哋喺市場上面永遠都係學生嚟嘅啫，係啦。咁我可能只係一個經驗豐富少少嘅學生。咁我成日都咁講嘅，你係需要咧即係我自己啊，至少啊，冇乜對邊隻股票有感情嘅，係因為咧，所有股票對我嚟講都係股票嚟嘅啫，所有股票對我嚟講都係一隻棋，一隻棋子俾我去運用，去 grow 我嘅財富，去 grow 我嘅係啦，只要嗰隻股票升就得噶啦。我唔 care 嗰隻股票係到底係一隻盈利好好嘅股票，定係垃圾嘅股票。當然我嘅策略上面啦，係即係都會盡量去揾一啲嘅 winning stock 啦。即係我哋今年即係呢年喺度，你會見到對於一啲質素好好嘅股票，我係傾向揸更加長時間噶嘛。Tesla 呢啲咁嗰個大方向都係咁樣樣。不過呢啲嘅股票，我最後其實冇乜情緒，我唔會因為 OK 呢隻係 Tesla 有好多嘅故事，然之後佢觸發咗一啲嘅我哋叫做止損嘅位置嘅時候，我都唔離場或者止賺嘅位置我都唔離場。今年我哋 trade 咗 Tesla 3次，頭2次可能有啲會員係成功，但係至少我自己係每次贏咗一筆之後，但係佢翻落去 break even 或者我係微利咁樣走。呢年之後我去到第3次先成功，去到第3次最近
嗰個業績出咗之後，咁我哋嗰時我仲喺日本玩，咁啊嗯講話就業績後咁樣，and then 我哋用一個 buy up gap up 嘅方法嚟去進入場，咁都係呢隻股票第4季嚟講都係一個即係好好嘅利潤啦，但係雖然唔係最大嘅利潤啦，但係咁樣啦，呢點我想插一插，我覺得又係好得意嘅，因為咧，譬如點講咧，好多時咧，當你投資嘅時候咧，你就會好想證明自己有眼光啊。咁譬如我聽好多朋友講啦，即係唔好理係咪即係坊間啲交易人啦，即係好多時就如果我哋啱啱講起 Tesla 啦，就喂，其實咧呢個產品呢個生意，即係呢個牌子咧，其實我見佢出電車嗰時咧，我已經覺得佢係得噶啦咁樣，然後咧於是咧我就咁樣就買入去嘅股票，於是咧就揸好耐。咁其實咧你好多時候咧人嗰個心理咧就會想靠你自己嘅 action 啊，即係你自己嘅動作或者買賣去證實自己有眼光噶嘛。咁但係咧你啱講緊嗰樣嘢咧就係喂，其實咧我唔想證實我自己嘅個人嘅情感嘅，即係我自己中唔中意咧。頭先你話齋，喂呢個市場咧係唔會想有人知道你而家點樣諗噶嘛，唔想知道你自己嘅眼光係點樣樣噶嘛。咁呢個其實呢個心態係好特別噶喎。你可唔可以解釋下你點樣去控制自己個情緒按呢一個眼光嘅問題？啱啱其實我講過啦，就係投資有好多種 style 嘅。咁的確有啲人可能真係靠眼光，眼光就係佢嘅 style。佢通過眼光，OK，all in 落去某一隻股票嗰度，然之後嗰隻股票勁升，令到佢發達。唔排除市場的確有啲咁嘅人，其實最終你都要問翻自己，就係你係咪呢種 style？你有冇通過呢一種嘅 style 嚟到令到你成功？因為你過去嘅往績都係最好嘅。叫做參考嘅指標同埋數據。你如果根本冇呢種往績嘅時候，你憑乜嘢認為自己之後可以憑眼光嚟到揾到下一隻 Tesla， 然之後你 hold 住佢升10倍、100倍？係啦。咁呢一個係即係我自己認為係咪唔好咧？你覺得呢個咁嘅做法？冇話好唔好嘅。啱啱我講過要 know yourself 咯，你要自己知道自己嘅能耐咯，你要自己知道自己嘅強項咯。可能你真係有獨特嘅優勢，係你對科技非常之叫做有一種洞察力，你好熟科技嘅，你本身係一個可能你喺 Silicon Valley 度打滾嘅，OK 長期跟住即係投資 Silicon Valley 嗰啲嘅創投公司，OK， 哇，好熟悉嘅，OK， 你可能有一啲獨特嘅優勢係仲要先過一啲分析員，因為你對科技嘅認知比啲分析員更深，所以你可以睇到一啲人哋睇唔到嘅嘢。咁你要睇自己有冇呢啲嘅優勢。但係如果冇嘅時候，我覺得對於多數人嚟講，比較容易喺交易上面或者投資上面做到成績嘅咧，其實係建立出一套自己嘅 process， 自己嘅程序。係啦。咁呢一種你係喺充分了解自己、明白自己嘅強項弱項，過去有好多嘅叫做成功失敗經驗總結得出嚟嘅一啲嘅即係一啲精華點點滴滴，然之後製成一個適合自己嘅 process。咁你先制定好嗰個程序 ，OK， 清楚 define 好你要投資嘅嘢係啲乜 ，what to invest，what to trade， 然後就 when 幾時你定義好自己嘅進場離場嘅依據 ，OK， 跟住幾時 sell 咁進退場嘅依據定好咗之後，咁制定咗你嘅程序，你就跟住你呢一套嘅框架去執行啦。咁你就去一段時間，你都 stick to 呢一套嘅 process 你一路揾交易計劃，一路揾投資計劃，跟住之後制定好之後，你就執行。你最好制定嘅時候，唔好喺啲盤中嘅時候去做。你最好係喺譬如星期六日譬如啲收盤咗之後你最冷靜、最 calm down 嘅情況下，去制定交易計劃，然後就執行。跟住一段時間檢討，OK， 我到底呢套程序有乜嘢好嘅地方，
唔好嘅地方，做得好做得唔好，幾時有效係幾時冇效，然後再翻去 fine tune 自己嘅呢套程序，一路 fine tune 一路 fine tune，因為唔同嘅市況，可能你呢一套程序需要有加減啊、修改啊，例如係OK，譬如我攞翻啲好比較專業嘅術語嚟到講啦，let's say OK，有啲嘅 market situation 係唔適合做 breakout 嘅。係例如話一啲好 choppy 嘅市況啦，例如話一啲市寬比較低嘅市況啦，市寬差嘅市況啦，我唔應該用一種嘅突破嘅方式嚟到去做交易。咁 OK，我而家發現到啦 and then 之後我就重新制定我嘅程序，乜嘢時候我去做呢一個嘅突破性嘅交易，然之後你再修改咗程序之後，你再喺你修改咗之後，你繼續去制定計劃啊、執行啊，然之後再檢討 fine tune 咁你來來回回咁樣去做嘅時候，你開始你嗰套嘅程序就形成咗啦。而呢個嘅好處比起眼光嘅好處咧，就係嗰個 process 咧，你當你揾到自己嘅交易程序嘅時候咧，你係可以無限複製，不斷去使用，係啦，係唔會因為一啲嘅時間推移、市況轉變，令到個程序失效嘅，係啦，咁你就可以不斷複製你嘅成功。而眼光能唔能夠複製到，我認為非常之難，或者係你真係需要極度頂尖，你好似巴菲特咁頂尖嘅人啦，Ray Dalio 呢啲咁頂尖嘅 fund manager 咯，但係佢哋 involve 好多嘅 input 落去，同埋都有一大隊團隊幫佢做啦，即係唔係淨係靠一人之力嚟做啦。係㗎，好深入去了解啲公司，好深入了解嗰個產業面，真係係非常之要瞓身嘅，要瞓身投入嘅，唔係你有份朝九晚五嘅工作，然之後你睇下啲新聞消息，然之後你就可以做到巴菲特咁嘅眼光，唔可能嘅，因為每一樣嘢即係術業有專攻㗎嘛。係啱。咁我又想問啦，其實你呢個即係如果你講緊跟一個 process，始終都係一啲機械性啲嘅一個步驟嚟㗎嘛。咁係咪講緊其實你要好似一個機械人咁理性，先至係一個最完美嘅一個程序咧？你覺得？我頭先其實有講過一點，就係即係你唔知啱啱提到什麼佛學即係有緣無果，係咪要咁樣樣？即係我啱啱講到口上邊，即係講到一半啦，係噏咗個開頭就冇講落去。其實個矛盾點喺邊度咧？你既要係排除情緒，你既要係好機械式咁樣嚟到去做，但係同時你亦都要有自己嘅觸覺咯。你要有自己嘅交易觸覺，係啊，呢個亦都係有好多時候我喺 MIT 直播裏邊都會遇到好多嘅人會問同樣嘅問題，就係點解你揀出嚟嗰啲嘅股票我揀唔到嘅咧？係啊，你買落去嗰啲即係我揀唔到嘅咧，咁樣係啦。係，嗱，其實我哋都係用差唔多類近嘅篩選器嚟到去做，而嗰個最後嗰個就係臨場判斷力啊！呢個係啦，我會揀嗰間公司，而唔去揀相同 set up，相同你當個走勢好一樣咁樣即係有啲我唔揀，但係有啲我會揀。咁呢個就係嗰個去到最後又要有翻判斷力。一開始嘅時候，我成日都講就係唔好相信自己，唔好相信自己判斷力。你一開始嘅時候，你多數都係同市場係相反嘅。係啊。而當你上軌道之後，你調翻轉，你亦都要相信翻，你某啲時候要相信翻自己嘅判斷力。係啦。咁譬如今年其中一筆我哋贏得最大嘅交易係Palantir 啦。咁個原因係因為即係我直播嘅時候都有講過，佢有好多嘅特質，好似我當年 trade Netflix、Amazon 呢啲嘅股票。back to 我唔記得2010幾年，可能2014、15年咁樣，我有 trade 啲股票都贏都多錢，不過相比起後期佢嗰個嘅升幅，我就覺得自己係做一啲即係好蠢嘅事。
OK，嗯但我之後嗯我唔係或者我用一個比較中短期嘅眼光嚟到睇呢啲嘅長期嘅 big win。係即係早我覺得放咗係咪啊？係因為我哋咪即係 trade 啊嘛早放咗？我哋係 trade 啊嘛，我哋 sell into strength 咁樣，贏咗一筆，跟住覺得自己好叻仔。即係我上年2024年嘅時候，我成日都攞翻嗰隻 CAVA 嚟到笑自己啊嘛。如果你記得嘅話，我成日都講嗰隻，哇嗰隻即係我哋見到一個IPO base 啊，所有嘢都好 perfect，and then 我哋 trade 咗20幾%之後 sell into strength，跟住之後走咗，覺得自己好叻仔。後邊升3倍4倍。係啊，即係呢個咧就係我哋用 colloquial 嘅方法就講就係抌春袋啊！即係你以為爛死，跟住哇，然後再升咗4倍，仲唔抌爆春袋？係咁意思。我話翻俾阿 Carmen 聽，我驚佢唔明。所以from 呢啲嘅 past experience 咧，你開始會有一個觸覺就係邊啲股票你唔好即係 short term 去 trade 佢，因為佢可能仲要配合一啲啱嘅市況，佢真係可能升到你唔信。係，跟住都幾得意。我覺得呢個咧就係講緊咧，你又唔好咁快覺得自己已經贏咗，但係咧又要快啲認自己輸喎。我覺得其實係成件事喺呢度上邊咧，你點樣拿捏？我覺得呢個都係，哇，簡直係藝術啊！完全係。係啊，的確有一句説話係交易到底科學定藝術？其實高嘅，去到最後係兩者 combine 嘅。你講得好啱啊！我一路就係有個 term 想講，但係我就唔記得咗講。你啱啱講藝術，其實就係真係好似有一本書，我唔記得邊本書啊，就係講即係交易藝術啊，定係科學定藝術啊咁樣樣。我其實聽完咁多咧，嗱，因為我係投資零知識啦，但係我就覺得阿 J 咯講嗰個投資嗰個要學習嘅嘢，其實同即係人生或者好多其他嘅嘢都好吻合，就係點樣可以放低自己嗰個自我嗰個 ego 啊。即係你要輸嘅時候，你要放低自我嗰個 ego，要知道 OK， 今次輸咗即刻斬纜先，即係你就唔好俾自己喺度掠住咁啦。咁你就要 move on 喎，咁咪你要即刻斬，跟住就去下一步咯。咁其實你同做人一樣啫嘛，即係你總會有時候會有啲錯失，咁但係你如果成日都係沉醉於嗰種錯失，唔肯離開嘅，咁你就永遠都唔會有進步咯。有冇靜落去咯？你要食藥。係，唔係？我覺得咧呢個係啦。咁但係咧，我始終好想問 J 咯一個問題，好現實地吓。我知道你有好多 theory 講緊你個 process 係點，但係咧，即係譬如我而家講緊我當早輪Tesla 成日都盤前咧已經升到7-8% 噶啦，即係你未開市已經見到個哇又爆咗7-8% 啦咁樣。咁你嗰下點樣都會有亢奮噶嘛？係咪？咁你點樣控制自己呢個好亢奮嗰樣嘢？咁你會點樣咧？你會點樣控制自己嘅心情噶咧？其實呢一個同你自己嘅經驗好有關係。係，我哋係每日睇股票圖表，我哋每日 scan 股票。OK，即係我哋嘅學員啦、戰友啦，其實都知道咧，即係做股票篩選係基本工作嚟嘅。呢個其實係咁，當你每一日去睇住一啲嘅 uptrend 嘅股票，每一日可能唔多啊，你當100張圖表，我哋每日睇100張圖表，其實 more than that 嘅我睇3-4個。每日睇100張圖表，一年你睇幾多？一年係咪3萬幾張？係咪？過萬啦，總之就係3萬幾張，10年就30幾萬。咁其實我呢個工作睇咗好多年，10幾年㗎啦。咁就所以其實我係對於一啲嘅爆升嘅股票係已經我睇過數以萬計呢啲嘅爆升股票嘅圖表，我知道佢哋會點樣一個點樣嘅行為，升嘅時候係點樣樣，pull back 嘅時候點樣樣。
你當你見過一啲嘢，見過上萬次之後咧，你見到你揸緊嘅股票升，合理，佢冇做錯任何嘢，佢依然都係一個正常嘅表現嘅時候，使乜理佢啫？冇感覺㗎，其實。即係你自己唔會亢奮嘅，一見到佢棒到咁樣，我都想問會唔會亢奮？只要興奮少少都冇嘅，其實。早期有，即係會有啲可能會心微笑下咯，即係話咁咯。但係我反而咧，即係老實少少講啊，老實少少講。通常呢啲時候咧，我第一下嘅感覺咧，我就係我要出 post，我要用叻仔。OK，始終都係 run 緊 social media。係啦，咁有啲 successful case 就要講下噶嘛，即係雖然叫做認威威 ，OK，但係其實有教育意義㗎，我自己覺得。係啊，即刻將自己嘅情緒轉化咗咯，佢有，變咗做工作咯。係啦，呢個係即係你嘅程序咯，變咗。係啊，食一飯同老婆講，唔好意思，等等先，我出個 post 先，講笑啫，呢個係啦，即係寫個 post 咁樣，咁或者出個 story 咁樣即係都要做下呢啲嘢噶嘛，咁唔係你唔係你邊有嘢睇嘅啫，你成日講下啲咁嘅大道理、人生道理，冇 ego 嗰啲，呢啲啱啊，呢啲係啊，呢啲真係精髓嚟㗎，但係你日日咁講嘅時候咧，冇觀眾㗎，啲人想睇你，肯定啦。有乜嘢？喂，你有乜嘢威水嘢先？有咩股票最近捉到爆升先？人哋都想睇呢啲。係。同埋我喺度諗緊，你即係你頭先講呢啲都係好大程度係經驗累積啦，因為見過咁多啦，所以你就唔會因為少少嘢就好容易情緒波動啦。咁但係我喺度諗，即係初學投資者，因為嗰個成敗係好影響有金錢上嘅對比噶嘛，咁你輸咗就會輸錢。咁你初學嘅投資者通常都係你未有一大筆資金好少嘅，咁你嗰個一輸嗰個就好到肉噶嘛，即係你唔同你講緊 Warren Buffett， 佢咁多錢，你就算勁輸一隻股，可能都係佢1%，佢完全都唔會。你講散戶係嘛？即係散戶嘅錢係嘛？散戶同埋係初開始投資，因為你一初開始，通常唔係有好大筆資金嘅啫嘛，即係你啱啱儲夠一嚿錢，可以去攞呢嚿錢去投資啦。咁即刻會好到肉噶嘛？你個問題咁咪好難咯。嗰個問題就係，咁你初學嗰啲又冇經驗，又好錢係一樣好緊要嘅嘢啊嘛。即係對好多人嚟講，我明卡文問啲咩？你可唔可以 jump 去第14張 slide？Yes， 好嘢，佢明我。OK， 我頭先講到貪婪恐懼係與生俱來，你冇辦法避免嘅。係啊，咁你唯一可以做就係 manage your risk。你初學投資，你冇話要 fully invest 噶嘛？係。你冇話要將你儲咗嗰筆錢全部抌晒落去。同埋咧，投資又好，交易又好咧，其實當中係有藝術，有科學成分嘅，係真係要有技術嘅，真係要有技術嘅。正如你頭先所講，我覺得股票，譬如急升咗，點處理咧？你揸住又好，冇揸又好，點處理咧？OK，買唔買得咧？咁我哋有啲策略係 OK，你急升咗唔好追，但係有啲策略我哋係會用buyable gap up。可能喺某一啲嘅technical point，我哋可以捉到，例如both Tesla 同 Palantir 都係 Tesla 盤前做 Palantir， 即係業績後，我哋喺230嗰日，我哋嗰晚我喺日本都未開市，咁我出咗個突發信息，我喺圖表嗰度 show 到 OK 一個好 clear 嘅技術位置，大概232至238 OK， 如果冇記錯嗰個數字。即係如果記錯嘅話，呢啲人嚟 correct 翻，就係嗰個位置。咁我哋知道噶嘛，我哋背後有一套 methodology， 我哋知道 OK 嗰個位置點揾出嚟。例如 Palantir，我哋喺就係喺 Q3 業績出咗之後，咁佢
開盤 gap up 完之後，稍為少少 pullback，咁我哋喺嗰啲位置買啊。之前我哋MicroStrategy 我哋都係有一啲咁樣嘅操作手法，呢啲就係、科學嘅層面咯。OK， 所以呢啲其實都係要學，呢啲都係要學。咁position sizing 點樣去做，都係要去學嘅，都要有一啲基本嘅 knowledge 嘅嘢，去 protect 你嘅本金，去 protect 你最錯嘅時候，你會損失幾多？OK，咁再去另外一張 slide 咧，就係第31張 slide， 係 learning curve。任何嘅技能其實都有一條嘅 learning curve 嘅。一開始嘅時候可能平緩冇進展，上上落落起起跌跌，但係去到某一個嘅位置 ，once 你 click off 咗嘅話咧，其實就會開始起飛。咁跟住你嘅 curve 會越嚟越快嘅。咁個問題就係點樣可以加速呢個 learning curve 咧？我自己個人嘅 experience 係咧，你一開始大多數嘅人一開始唔好諗住自己係投資先，你最好係乜嘢咧？其實最好係先炒嘢先。你通過交易，因為交易個頻率快嘅，高啊，咁你可以喺短時間之內累積好多嘅交易經驗。係啊，你犯錯 ，OK， 你知道原來輸錢係咁嘅一回事嚟嘅，原來唔肯止損係一件咁嘅一回事嚟嘅，原來自己 hold 一個過大嘅 position 嘅時候，經歷一啲嘅市場嘅波動嘅時候，我嘅心理係咁樣嘅。OK， 原來我唔係我自己嘅心理唔係標貨呢啲嘅咁 fluctuate 嘅市況嘅，或者係你好更加明白自己啊。OK， 我亦都唔反對做 day trade， 我一開始都係做 day trade。咁你每日咁多筆嘅交易嘅時候咧，其實你係會累積到好多嘅經驗。嗱，下一步就係你必須要係識反省，同埋你要尋找 solution， 即係你都要學㗎。OK， 你都要知道自己不足之後，你要揾 solution， 揾相關嘅嘢去補翻呢啲嘅不足，去進步嘅。OK。咁而唔係咧，就係大多數散戶輸完之後就算數，然之後繼續過佢朝九晚五嘅生活，跟住又得閒嘅時候又賭一鋪咁樣。咁市場上好多10年新手、20年新手都有。OK，咁因為佢哋個 learning curve 冇起到啊嘛，永遠其實都係上上落落嘅時候啊嘛。所以咧我認為去到大多數人嚟講咧，其實由交易入手累積咗經驗之後，跟住再揾自己嘅 style 咯。OK， 其實我都係適合做投資嘅，但係至少起碼你有交易嘅經驗，你起碼識得睇圖先啦。就算你想做投資都好，你可唔可以係結合埋技術上面，你可以揾一個更加好嘅進場點嘅？有可能係咪？又或者你可能你就算做錯咗一筆投資都好，你諗住嗰筆投資我諗住長期嘅，但係起碼至少你知道我睇過好多幅圖表㗎啦，咁嘅情況唔對路咧。OK， 呢個唔似係一筆贏嘅投資喎。咁不如離咗場先再觀察下，去到再揾下一個好嘅進場點啦。一樣都得㗎。市場上有啲 trader 係可以做 long term trader。呢個真係好有 discipline， 同埋真係我覺得呢個好得意咧，就係你真係要演化晒自己，唔可以即係有啲真係似機械人式嘅操作啦，你先至可以去到呢一個 level 嘅自律。你明白 discipline 嘅重要，你建立咗你自己嘅 discipline 之後，跟住之後再去睇自己到底適合乜嘢嘅咧 ？short term trading、long term trading、investing，定係乜嘢咧 ？OK， 適合喺乜嘢嘅市場嗰度做咧？美股、港股黃金、外匯邊啲咧？咁你先至有個方向去繼續挖深落去。OK，咁譬如原來我真係啱做投資㗎噃，我trade 嗰啲股票，其實我炒得太短啫，好多我都係捉中啲爆升股，咁你明白咗啦 ，OK，你咪再喺呢一方面，然之後再去從呢方面入手咯，去改善自己，唔好做咁 short term，我要做 long term 啲，咁點咧？原來咧我嘅眼光都 OK 嘅，不過我可能咧就少緊啲嘅 knowledge，OK，識去判斷公司，咁然之後你喺呢一方面咧就即係着手，學點樣研究公司咯，研究啲即係大贏家嘅特徵咯，跟住累積咗一啲嘅經驗之後，你咪再 test 下你呢一套嘅 process 咯，咁你先至去到覺悟啦，乜嘢啱自己，咩唔啱自己，唔啱自己嗰啲唔做，唔係自己嗰啲機會唔要，
淨係去做啱自己嘅嘢，把握屬於自己嘅機會。OK，巴菲特排除好多嘅交易機會，even Google 佢都講嘅，miss 咗 Google，miss 咗 Amazon，但係冇㗎，佢咪去做自己可以識嘅嘢咯。佢睇得明 Apple 啦，終於睇得明啦。Apple 都一樣大贏家嚟㗎，係佢唔需要係買Tesla嘅，因為佢唔明啊嘛。咁做啲自己明嘅嘢。如果你係做交易嘅，你未必明公司，未必明投資嘅，唔好做投資，你咪做交易咯。我一樣見好多嘅 day trader 可以好犀利㗎。OK，有啲好 short term 嘅 swing trader，有啲都好犀利㗎，一年都可以賺過千萬㗎。又要有一個另外一樣嘢就係，即係你頭先啱講緊呢個，要認自己唔叻，都係一個藝術嚟嘅。絕對係，絕對係。係咯，你知道自己有啲乜嘢唔啱做生意一樣。係喎，有邊啲你都唔識，你根本唔識嘅，你唔好掂啦。係。我就係想講咧，其實頭先聽咗你講幾樣嘢，我覺得同做生意創業好似嘅，因為我之前早幾年翻去讀書，take 咗一個 entrepreneurship course，即係講創業嘅。咁你提到嗰兩樣嘢咧，好重嘅就係第一 manage your risk。咁你創業亦都係啦，即係第一個，我哋基本上第一堂就係教我你創業。即係決定創業嘅時候，一定首先要知道你自己可以輸幾多，要計咗嗰個 risk 先，輸咗係啊，即係係啊，你如果你覺得嗰個 risk 太大嘅，你就唔好入場啦。咁另一樣咧就係個 learning curve。咁好多人講初創都會識講話 fail fast 啦，即係你要不斷試新嘢，但係個秘訣就係要即刻起翻身。你係失敗唔緊要，但係要即刻起翻身，喺嗰個失敗當中攞咗嗰個學咗嘢啦，咁就再做下一件事。咁頭先同你講嗰個 learning curve 就好似咯，我覺得係啊，係啊，係啊，係。我覺得 apply to 好多嘢，包括你如果你係工作又好啦，創業又好啦，學任何一門新嘅技能都好啦，都係有一套嘅 process。其實我哋睇交易或者投資都好，都係視作係一門嘅 business 嚟嘅，都係 business 嚟嘅，係冇分別嘅。咁之前即係我睇書我成日推薦嘅就係 Mark Minervini 嗰套超級績效啦。咁其實佢其中都講過一個比喻嘅，我哋就係好似開一間鋪頭，你賣精品咁樣樣。咁你一定係將你唔好賣嘅嘢，盡快係減價賣，清走佢。係。然之後你好賣嗰啲好多啲，賣多啲，入多啲貨，不斷做。OK。如果長期唔好賣嘅，你仲留喺度做乜嘢咧？減價啦，咁就止損咯。係。cut loss，take your loss，然之後 move on，繼續。OK。其實都係做一個咁樣嘅周轉嘅生意，只係投資同埋交易係有分時間性嘅。咁只係一個長短嘅問題嘅啫。即係你可能係交易嘅，你就當做便利店 7 或者係咩一啲超級市場靠周轉。咁投資可能係你當係一啲嘅收藏古董嘅生意。佢會升值嘅，升值去到咁上下，去到一個好滿意嘅價錢嘅時候，你會賣出去，然之後你再揾下一隻一樣，只不過嗰個周轉慢咗啫嘛，其實係同一樣嘢嚟嘅，就唔好講到咧就係妖魔化咗炒嘢，妖魔化咗交易，又或者咧喺我哋嘅交易人嘅世界咧，就妖魔化咗啲投資者，覺得佢哋全部都係好愚蠢嘅人嚟嘅咁樣樣，其實又唔係嘅喎。即係最後，我哋都需要係回歸翻基本面去揾一啲嘅市場嘅 big winner 出嚟，因為 big winner 都係由基本面去推動。係，我覺得咧，我首先要多謝 J Law 咧，其實咧唔知幾時咧，我諗其實都係唔係好耐之前嘅咋，即係最近嘅咋其實。咁其實咧，我一路之前都有買股票噶嘛，咁我其實咧就係。一開始嗰陣時候咧，我哋就講咧話，我就蝕咗呢一日唔賣啊，一日唔蝕啦。咁於是就拖。咁我記得咧有一次咧，你就係答
一個會員嘅問題啊，就應該係有個會員就話啊，其實我千年咧就買咗隻蝕到阿媽唔認得嘅股票，而家咧就應該係蝕咗80%。佢問你點算啊嘛？咁然後咧你就話，如果你仲係諗住揸住，你就唔好再問我啦咁樣。咁我就不停就喺度諗啊，其實咧我係咪做錯決定咧？我係咪要面對現實咧？咁我想講咧就係、你係冚咗我一巴嘅，我係自從咧認輸咗之後咧，我先至真係開始贏翻我自己輸咗嘅錢。我覺得呢個係好得意嘅，我唔知係咪一個 curse 定係一個心理，定係真係淨係嗰個 action。我係之後咧，我就個人就開始唔同咗啦。咁跟住咧就係啦，咁啊，所以我覺得係好興奮地同大家分享呢個 lesson。係，多謝你分享，好啱嘅。點解一定要 cut loss？其中一個就係一個 psychological effect，你去 cut 斷同一個痛苦來源，你 cut 斷咗你嘅痛苦來源。係，因為當你揸住一啲嘢，佢係輸錢，甚仲要輸咁多嘅時候咧，你個焦點注意力去咗嗰度，嗰度係你嘅痛苦來源，會令到你變得不理性。你 take your loss， 你承認咗之後，你突然之間會你睇嘢唔同咗，你視覺清晰咗，你嘅思考理性咗，然之後你就做啱，你後邊好容易會做啱翻。當然你有機會都會做錯，不過你回歸翻個理性，喺個理性嘅狀態之下嚟到去做，即係你見我上年2024年嘅時候同 MRT 會員其實成日都講到節奏。你可唔可以解釋多一次個節奏係咩意思？簡單嚟講咧，你一開始做啱嘅話咧，後邊好大機會你一路做啱嘢。你做錯咗一個決定，你好大機會之後會做錯咗嘢。呢個係節奏其中一個解釋。另外一個解釋就係我哋係要配合翻市場嘅狀態嚟到去做相應嘅嘢。咁呢個就會係掌握翻個市場嘅節奏。我哋唔係同市場聯動，但係我哋要配合市場節奏去操作。OK，咁先講到第一個層面啦，就係點解好多時候你做啱咗之後，你後邊好容易啱落去咧？因為你個節奏啱咗。你一啱咗啦，可能你有咗 profit cushion，OK，然之後你再剔下一單嘅時候，你嗰種心態，你嗰種嘅判斷力係暫時諗唔到乜嘢成語嚟到形容。你嗰陣時嗰個狀態會比較係一種就順手係咪啦？好順係啦，手風好順。因為你其實你贏到錢係代表你做啱咗嘢，你係捉啱咗個時機，你先至會贏噶嘛。除咗你嘅技術，你仲有時機，你仲有運氣噶嘛。其實運氣係唔能夠排除噶。我哋做交易好、投資又好都要靠運氣噶。係啦，咁運氣虛無縹緲，我哋冇辦法量化，但係我哋所做嘅嘢係盡量將自己放喺一個最接近運氣嘅地方，最接近運氣嘅位置。係啦，咁啱啱講翻就係當你贏到錢嘅時候，代表你一係你就係做啱咗嘢啦，做啱咗嘢即係話你時機啊各方面嘅嘢你做啱咗啦。咁你順住個勢去，你好容易啱落去。你做錯咗之後咧，跟住你心理上面咧。可能係會有啲不平衡啊，有啲報復式交易啊，咁嘅時候咧，好容易再繼續喺個唔啱嘅時機繼續，然之後再 trigger 咗更加多 emotion， 唔憤氣，輸得更多，好想快啲追，其實嗰時係時機嚟嘅喎，然之後你再落去嘅時候，你唔好繼續錯。係，同埋你如果唔斬纜，即係唔 cut loss， 基本上係一個 denial 咯，即係你個心理嘅狀態已經係一個 denial 嘅狀態，咁係一個好唔理性嘅狀態之下，你再做任何嘅決定，即係正如頭先 J 咯講，都係一啲唔啱，都係一啲錯嘅決定咯，因為你嗰個心理狀態已經係一個咁偏倚嘅地方。係，你講得好啱 exactly 呢個係心理學嚟嘅。對於任何嘢，我哋人類都係第一係否認先㗎。因為我哋必須要明白心理。即係頭先你講緊一開始講緊最緊要嗰個自律自知，即係第二點啊，嗰個自知係
好緊要，即係你唔到，你到自己都唔到人啦，係嘛？我漏咗咧，要講你嗰個 US Investing Championship 呢個勁嘢啊，係 toilet break 先啊，可以啊，可以，當然可以啊，可以啊好啊，break，我哋 break 啊，好啊，既然阿 J 咯要 toilet break，我哋其實仲有好多問題要問佢嘅，咁不如咧，我哋下一集再繼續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中意我哋咧就 follow 我哋啦，咁啊，我哋 social media handle 咧就 Flo Women's Club，咁我哋下個禮拜一再見，拜拜。拜拜。